今日6月16號星期一，咁今日就介紹下呢一個巴士站嘅小賣店。咁有啲電子煙賣啦，有報紙賣啦，有雜誌賣啦，有零食賣啦。咁其實平時都冇咩人幫襯佢呢間嘢。今日就好好太陽，好似有成20幾度啊！因為之前喺英國呢都較為凍啲咧，而家已經習慣咗20度以下嘅溫度㗎啦，係啊！而家 over 咗22、23度呢，就應該覺得好熱㗎啦。今日可能有成24、25度添啊！如果咁太陽射到嘅情況下。一陣間同你哋遊下車河啦。而家唔係遊車河啊，咁都係 L1嘅位置啦。今日有陽光嘅，咁而家大概23、24度左右啦。咁其實見到街邊好多人做咗短袖啦，短衫短褲㗎啦。咁呢個係南出嘅車站啦，大站。呢個都幾靚下，有陽光嘅情況下。好，今日係咁多，聽日再見。